實朗？剛先陳豪雄翻咗嚟暴力驅趕我。邊個？陳豪雄，即係食我絕戶嗰個。陳紅啊？啊，肥肥地嗰隻啊？少少啦。即係之前係春幹部嚟嘅係冇？唔係，陳豪雄。哦，陳豪係你邊個嚟㗎？即係食我絕戶嗰個咯。陳豪雄係冇？啊。打你啊？開口第一句話就係好惡死嘅。嗱，臨開門咩啊？住我間屋，你發咩夢啊？咁講。定你大伯係冇？唔係，食我絕戶撐我屋企嘅嗰個。有冇喐手打你啊？我冇同佢開門。哦，你，哎呦，啲真係睇下有冇人，其他人全部落香咯。幾間人仲喺度冇？上咗2樓。你依家住喺邊度？就住喺細哥住嗰度。即係住喺我哋入去睇你嗰度嘛？第一次翻嚟隔離即係舊屋嗰度，唔係舊。即係你舊址嗰度啦，算係。兩層樓嗰度係冇？佢依家勸人喺2樓係冇？係3層嚟嘅係。冇拉佢有咩衝突得㗎咯？佢剛先好惡死喎。惡死佢冇敢喐你㗎咯，佢敢喐你我哋就會入去咯。想點樣？兼且佢完全冇話要溝通嘅意思，一直都係將我微信拉黑嘅。佢即係點樣？佢想趕你出去，冇俾你喺度住係嘛？係。咁依家嗰棟你家住嗰棟樓係邊個㗎？就係侵佔我房屋土地嗰個咯，食我絕戶嗰個咯。即係依家你住嗰棟樓係佢嘅係冇？佢拆咗我嘅起過嘅。即係，所以佢依家冇俾你住，叫你出去係冇？係。哎呀，啲村委點樣講過？因為你涉及咗土地嗰啲嘢，我哋都唔識點樣處理。反正你自己保護好自己，你千祈冇拉佢有咩正面衝突啦，好冇？然後呢，嗰塊地嘅問題，國土局有影過相測量過嘅，佢話八個方又好，4個方好，都好 Q 離譜噶啦。明明就係邊嗰度本身係直線落噶嘛，我勾機話推斜少少，推斜即係刮有少少坡度俾我堆嗰啲水泥上去做擋牆嘅。佢哋話而家係好離譜嘅尺度，然後呢，大筆勾嘅真係全程喺度嘅，千萬，我就問大伯勾嗰陣，你全程已經睇到嘅，明明冇勾佢咁多嘅，點解佢走嚟鬧我嗰陣，你一句聲冇出，大伯淨覆一句唔關我事。佢係冇想幫你咯，啲係即係點講？我呢家我又無能為力啊！我又點樣幫到你到？佢領導又唔理啊！依家至緊要你嗰啲係國保管嘅，你成個人都國保嘅事咯，國保佢都唔理我哋，真係冇辦法喎。即係我係咁講，如果我出而家屋整到㗎，如果我出去嘅話，我希望你哋呢個級別嘅，你哋話管唔到，下次我出去就唔好搞咩跟蹤啊，嗰啲行一步跟一步嘅嗰啲操作啦，好唔好先？你話跟你個又唔係國保跟你個？
佢國寶佢上邊又大過我哋，要我哋點樣做我哋就點樣做，我哋都冇辦法。我哋家下真係最低級噶咯，你基層派出所就最低級噶，你知道噶啦，係冇？嗰先話我哋想拉佢講咗好多次啦，我真係你發我都拉佢講，人哋都佢理都唔理我啊，真係我都好無奈，唉，我都覺得你自己要幫下，你睇點樣幫，但係佢哋又唔理我哋都冇辦法啊。你睇可唔可以佢話，如果比如講佢哋話，你整多咗，使你冇整少啲得㗎冇？我都已經講咗，佢係開工2個月之後啦，開工1個星期亦都已經請人哋做好設計圖，出晒圖紙，出晒鋼筋圖㗎啦，成500歐。當時勾嘅時候點歐元講？依家先嚟講。係啊，當時勾嗰陣，佢趁飛個老婆喺度噶，佢講啱嘅啦，就咁噶。我俾錢佢咯，睇佢需要幾多錢補俾佢啊？叫國土上嚟2個咯，你話？就係我話叫佢揾我叫埋村委個阿芬同埋桂華一齊去國土確定下有幾多個方，佢好離譜，講得好離譜噶。明明就嗰邊嗰度刮少少刮啊！大家聽國土講，國土點樣講就點樣講咯，咁就睇等到國土嘅當住國土嘅面，大家喺度，然之後睇幾多就幾多，俾翻錢佢，就叫佢唔好再嘈噶啦。唯有咁嘅啫，冇你話點樣？係啊，我叫佢去揾國土測下有幾多㗎啦，佢又唔理就。係啊，你叫國土測下面咁樣，你有報俾國土冇？嗯？有報國土冇你啊？之前國土有測過2個，亦都影過相過。咁佢國土點講？國土話多幾多？國土仲未講。仲未講嚟啊？咁就要揾下國土睇下佢究竟個度係多咗幾多？多咗。錢你補俾佢就算咯。係冇？我睇下。喂。我睇下聽日去揾下國土啦。唔得喂！如果我而家離開嘅話，全部又係照之前咁擺晒我啲嘢出街嘅啫喎。即係你依家住嗰度係冇？係，佢有鎖匙嘅。咁嗰啲可唔可以叫村委幫講下，拉佢講下，叫佢俾你喺度住住先啊？你嗰陣係冇見佢個態度。唉，佢覺得係佢噶咯，佢覺得係佢個屋咯，佢冇想俾你住，佢咪咁大聲咯。佢有資格侵佔我㗎，逼我咁租咁多，租咗十幾廿年嘅屋，佢有咩資格啊？唉，所以就嗰啲嘢就講唔明白咯，我哋都唔係幾清楚，睇下村委可唔可以幫你check別聲，叫佢拉佢講下，等你住住先啦。反正佢又冇喺度住嘅係冇？喺度啊！而家係應該上咗2樓噶啦。哦，即係佢本身佢都喺嗰度住噶。唔係，剛先翻嘅。咁其實你喺度住又咪冇幾數啊？你又咪冇想見到佢？咁我喺邊度住啊？即係之前個狗竇，你哋都有眼睇噶啦。係啊，嗱，佢住喺之前嗰隻地方有冇可能嘅？去大伯嗰度咧，大伯就講：我俾你住咗幾耐啊？要計埋呢啲屋整好咯。嗰啲咩印證啊乜 Q 嘢，住喺佢嗰度嗰陣嗰啲菜飯米啊，都係全部我哋出晒嘅喎，電費都俾翻佢噶啦，仲要話我欠乜幾佢。超勁大印證，哇！佢當時一家8口人，當時要出晒佢一家8口人嘅所有口糧喎。唉，人係咁嘅咯，人都係自私嘅得定嘅啦。其實你依家下咁，我不如快時整啦，整屋真係好難嘅。你依家身上又冇咩錢，你點樣整啊？不如7月
打工算咯。我都想打工啊！我尋日同李家景即係運貨市級國保嗰個李家景咧，我同佢講啦，恢復翻我護照，我有收到 offer 嘅。如果你大陸內部即係之前申請嗰個咩勞動仲裁嗰單事，佢哋知嘅。佢如果又話工資又冇保障嘅話，又叫我出去同你話係同打工，你話信唔信得過啦？其實咧嗰單已經係廿幾單啦，我出去打工。喺街已經信得過嘅。我打工喺中國大陸打工十份工作，起碼有7份都係最後一個月或者1個半月嘅工資唔會結㗎啦。點解會咁啊？你冇可能話佢啱開始可能按你一個月嘅工資應該係好正常嘅，之後會俾你㗎。如果係有啲係20號發工資嘅話，就我試過話20號發工資嘅當時我係半工半讀白頭翻學，夜晚翻工。當時係20號發工資嘅，但係咧有19號就發工資嘅前一日，我又係因為冇時間瞓覺，一唔小心瞓過咗半個鐘，去到咧就話連續遲到3次，就算係自動離職，就冇工資都冇攞。當時我係亦都細唔識，完全唔識乜 Q 叫勞動法。當時就算識我都係好難嘅，因為當時我係用未夠年齡。係用假身份證入職嘅，係自己辦假身份入職嘅。當時先得幾多歲啊？13歲。咁細個，可能人哋當時係覺得你細話，壞人又多，不過好人又有嘅，不係冇可能話次次碰到都係壞人話。試下咯，做下，因為暫時呢家冇經濟來源，你生活都難啊！你點樣你都要我哋。7月做工，我就唔使喺度住啦，係冇？喺街嗰度或者橋魚邊啲揾份工做住先咯。咁邊個出租金嚟？租金佢咪係有包食包住嘅咩？不過就可能暫時嗰度街嘅工資應該會少啲，冇有咁多啫。但係起碼你食住冇係問題咯，係冇？整屋真係冇有諗咁簡單個，真係要好多錢嘅。你再諗諗咯。你有冇拉李家景點樣講？李家景佢點樣拉你講過？冇接，從尋日到而家都一直冇接電話。我又唔知點幫你啊！我俾嘅建議就係最好揾份工做，冇想喺度。你見到佢，你又唔開心，係冇？工資都未有拎翻過。邊個工資？咁事實係差唔多是十幾次啦。由9歲開始打工，有陣時一日即係打2份工。一日先瞓個3-4個鐘，4個鐘都冇，3個鐘到。你往時都做咩工㗎？乜嘢冇做過？正規嗰啲嘢應該冇咁係咁噶嘛？點解咁冇俾錢我？所謂嘅正規。所以我都唔知點樣你碰到。有冇正規嘅？我真係想問。你係咁，你阿媽嗰邊點樣講？冇講乜嘢。佢有冇叫你去跟住佢啊？冇。冇啊？冇。咁明知你咁難咯，你係咁佢即係你都冇有錢使，佢有冇幫下你？又幫得幾多？所
可以啊，人都係要靠自己嘅咯，靠人哋靠邊個都靠唔住，可以咁講。你認為啱冇？我冇咁大個，我靠過邊個啊？所以就咪咯，所以我覺得你自己一個女仔，睇下點樣可以幫到你，但係我啲能力有限，特別係我更加能力有限，我啲冇有話事權噶，你知道噶啦。將我俾食住到呢單嘢就咁到此為止咯喎，咁嘅意思咯。即係我呢半年真係白喺度好，等於呢半年喺度坐監坐咗半年，乜嘢都冇得翻啦，咁嘅意思。你自己想整屋啫，我都話冇要整屋咯，冇有咁易得整嘅。係我絕對離開嗰度，我絕對自己做工，我養好我自己得噶啦，係冇？我其他嘢我又唔使理啊。你想出國又想去邊啲？啊，陳朗，呢個暫時保密。啊，你想去美國啊？你有啲嘢我都知道嘅。唉，出國又冇有咁簡單，邊度有你諗咁簡單啊？你話係冇？唉，人年尾又冇得閒，冇入去晚你傾傾都得個。我而家就係要求國保還我人身自由嘅啫。我一冇偷搶拐騙嫌，又冇搞黃賭毒，三又冇不良嗜好。有咩理由㗎？你就要打通你街警啊！你就點樣登記通電話先得？佢打唔通我哋佢嗰啲。我叫佢解釋，佢話叫我揾街嘅警察局去解釋喎。啊！你街警叫你揾我哋啊？係啊。叫揾我哋可以做到乜嘢？乜嘢都係佢哋整出嚟嘅，點解會叫我哋㗎？李家健係咁講噶，我叫佢解釋我點解話我咩話我咩危害國家安全啊咩嘢尋人之事啊，我叫佢解釋尋人之事係點嚟，我係阻住人哋行路啊，定係點對行人造成騷擾咧？我哋都唔係記清楚，真係我哋喊住你戶籍喺啲我哋。戶籍所在地要俾個人出去嘅啫，冇其他啲我哋都唔係幾清楚。李家警而家正式係踢皮球㗎啦。我哋有乜權利整你嘅護照啊？啊？我話好似講護照，我哋又有乜權利整你嘅護照？好啦，等下先，我有電話入。嗯。好，拜拜。拜。